豬豬，今日我唔返去啦。點解？你真係好狠心啊！太夜啦，要做嘢通頂啊！如果我唔返去，佢哋3個都會好唔開心。咁我唔做嘢，點養你哋呢？咪咯。大嘴打開個 cam，見到 Creamy 咧就瞓喺個梳化仔。冬瓜好似紅係咁樣矮得得，皮尖嗰度一眼就睇到晒啦。哇！我聽到晒噶，唔好咁講啊！白雪雪最中意呢個位啦，一定喺度嘅。你睇到張床啲皮咧，好似鹹酸菜咁樣樣。但係 Creamy 咧，好中意喺床嗰度搗亂。我留意到咧，冬瓜條尾喺度揈下揈下，佢應該係俾 Creamy 追住嚟恰咯。最後又匿咗上去貓爬架嗰度啦。Creamy 太肥上唔到去，決鬥就此結束啦。我話俾媽咪知啊！估唔到第一個食早餐嘅係白雪雪，白雪雪最中意食罐罐噶啦，成日冇罐罐食，唯有係食孖輪啦。我唔喺度嗰陣時，佢真係好乖噶。第二個食早餐嘅係 Creamy 啦，佢哋早餐會分好多次去食。邊個講我壞話？咁冬瓜嗰啲咧，我就唔擺上嚟啦，因為冬瓜嘅夜晚好精彩，佢會食10幾次嘢啦，跟住跑步一路跑到天光。Cool。仲有一樣好搞笑嘅，就係佢中意玩清新機，可能中意嗰啲嘟嘟聲啩。啱啱我終於翻嚟啦，我知道佢哋好掛住我。掛住嘢食。我係每一次出去翻嚟咧，都會買啲嘢俾佢哋嘅。咁佢哋就以為主人咧出咗去打獵啊，翻到嚟啦有嘢食啦。係咯，咁樣嘅話，佢哋每次都會安心咁樣俾你出去，同埋好期待你翻嚟。Exactly。係唔緊要啦，由佢哋喺度食，因為地上咁多毛都知道。我又要開始搞衛生啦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. Remember to like, share and subscribe. See you in the next episode. Have a nice evening. 愛你哋啊！百家一樂，行謝裝。